真係啊！點解要叫大家唔好嚟車站送你喎？你而家又咁樣，其實你希望佢哋嚟送你嘅係咪啊，小楊香？唉，真係唔明白你諗乜嘢噶。嗱，呢個俾你，正常啲咯，唔好咁嘅樣啦。你要保重啊，小楊香。小楊香。楊香美少與對冰，啱啱都仲係朝頭早，不過而家就快放學啦。今日真係好恐怖啊！啊，魔鬼會長，先係提早咗食飯，使唔使咁啊？連老師都嚇到打冷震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心公，你點解要提早食飯啊？你知唔知而家上緊堂㗎？楊香，你俾會長鬧成咁，點解一啲都唔嬲嘅？吓，因為佢係小美少咯。又係田徑社嗰班人啊！我已經警告過佢哋啦，要整乾淨對鞋先翻入嚟㗎嘛。嚇！喂，閃啊！你睇，地獄魔鬼而家開始變身啦！唉，做呢啲嘢真係攰死人啊！小美少，走啊！楊香，如果你俾呢隻魔鬼捉到嘅話，一定會俾佢拖落地獄㗎。學校有咁多女仔，點解你淨係中意會長㗎？聽講會長以前都幾好人㗎，點解而家會變咗魔鬼嘅？你班男仔係衰人嚟㗎！諗落佢講嘢方式好似同以前有啲唔同，不過有時佢溫柔㗎。沒收啊！邊有啊？咁唔通小美少對我係特別唔同啲嘅？冇得救㗎啦！我睇到冇啦。不過唔理小美少佢而家變成點樣，我對佢份心意係絕對唔會改變。楊香你，其實我心裏邊一早就認定咗，我只愛小美少一個。喂呀！你着成咁爬上棵樹度做咩啊？特登買套校服俾你，而家整到污糟晒啊！哦。做咩啊你，楊香？係咪有啲咩唔開心嘅事啊？小楊香唔可以咁㗎！唔係啊，今日返學點啊？學校裏面多咗好多人啊！希望你識到多啲朋友仔啦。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，已經係中學生啦。咪係咯，我哋終於將佢養到咁大個仔啦。我食先啦。啱啱嚟到嗰陣，我每日都戥佢擔心啊。原本係個大肥仔，肥嘟嘟，後來就越嚟越瘦。一
因為每日都淨係食蔬菜。有冇搞錯啊？咁樣講，煮肉俾你，你自己唔食咋？由細到大都唔肯同我哋講多句嘅，而家咪幾好。跑得咁快，梗係日夜苦練啊！點解望落去唔覺你有肌肉嘅？我每日都有鍛煉肌肉㗎。楊向睇嚟好似好受女仔歡迎咁喎。因為佢係王牌，啲女仔梗係中意佢啦。可惡啊！佢明明就係個傻瓜，點解個個都中意佢喎？但係我好唔開心。啊！係啦，原來今日係情人節啊！嗱，呢個俾你，你要保重啊，小楊香。係，請停呢邊啦。吓，蒙美斯嘅演唱會？蒙美斯會喺蒙少高中嘅校慶嗰日開演唱會啊！唔通你已經唔記得咗之前佢哋對你有幾過分咩？咁咪係咯，美少你一定要好好咁點醒佢啊！但係我覺得學佢後來真係改變咗噶。因為咁啱佢受傷，而你又去探病，佢先有所改變咋。小英，你咪下定咗決心，最後一次睇佢嘅演唱會咯。對唔住啊，但係，我想美少同靜之知道，學佢真係改變咗噶。唉，真係冇理收啊！我都想去，係對兵，我都要一齊去參加蒙少高中嘅校慶。點解你要跟埋去啊？就帶埋佢一齊去啦！我估對兵一定係好擔心美少你啦。佢梗係咪啦？美少啊，你塊面好紅啊！紅到好似個蘋果啊！哇！歡迎你翻嚟啊，親愛嘅主人。請隨便問啊！係，艾麗加大人，你幫我睇下。我同小美佢係我啊，係我啊！有冇綁住紅線啊？咁好啦，我而家就嚟占卜一下你哋同小美嘅未來啦。好緊張啊！好期待啊！唉，雖然早就知道無女之日用嚟占卜係個好主意，但係好似同盟扯唔上關係咁喎。不過店長，你睇艾麗嘉，佢好似神靈附體咁樣，變咗一個巫女啦。瑪麗瑪麗紅，瑪麗瑪麗紅，瑪麗瑪麗紅。好緊張啊！答案出咗嚟啦！啊，呢個係答案係邊個啊？心跳加速啊！我而家好興奮啊！簡直好似啲路障咁，一撇嘢乜都睇唔到啊！吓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而家乜嘢都睇唔到，就係全部嘅答案，即係話你哋唔好再諗未來啦！你哋根本完全冇機會啊！就係呢個意思啦。以上就係水晶球嘅預言啊！你哋都唔使講到咁白㗎。占卜喺某種意義上面嚟講，就係對人哋嘅觀察。小美，我肯定你唔識㗎啦。你就連自己嘅心裏面諗乜都唔知道咧，係咪？歡迎光臨啊，親愛嘅主人。小美少，喺呢度應該叫你小美先啱。我真係好唔習慣咁樣叫，醜死人啊！真係好唔自然。而家心谷佢已經變咗我哋嘅常客啦。係啦，頭先我喺外面見到寫住占卜之日，係咪真㗎？咁可唔可以幫我占卜啊？當然可以啦，親愛嘅主人。主人，請你過嚟啊，坐喺水晶球前面嗰張凳度先啦。哦，真係似模似樣喎！我想問我同小美嘅未來啊。好，冇問題。我睇到啦，睇到啲咩啊？
係個紙氣球啊！乜嘢紙氣球啊？漏氣嗰一種。吓？真係好慘啊！原來佢同小美嘅未來只係個漏氣嘅紙氣球嚟啊！我哋雖然乜都睇唔到，但係始終都好過佢啊！啊！幫我再睇下漏氣嘅紙氣球之後，仲會唔會升得起啊？唔該你哋啊！你睇下佢，仲唔肯死心？睇唔到有穿窿啊！咁樣太好啦！只要冇穿窿嘅話，吹翻脹佢咁咪得咯。哇，咁都得啊！贈多你一句，你呢一種咁樂觀嘅態度，到咗最後有可能會幫助你將整個局勢大逆轉都未定。呢啲嘢話唔定㗎。你話局勢逆轉，好嘢！唉，既然係咁，我都好想占卜一下小美同我嘅未來係點。咦，奇啦，點解會聽到有狗吠聲嘅？咁開始啦，等我睇下個水晶球先。好明顯係轉移視線啊！占卜嘅結果係點啊？係啦，唔緊要噶，你照直講。好啦，答案係你哋兩個冇未來啊！水晶球裏面只係睇到水同火，即係代表你哋兩個嘅屬性唔夾，係冇辦法兩者共存，完全係水火不容啊！哦，如果你哋係都唔聽，不顧一切咁喺埋一齊嘅話，咁你哋將會面對一啲巨大嘅考驗，到時你哋會覺得好辛苦。喂，我哋嘅預言果然就冇下文啊！唔通真係冇其他辦法可以補救咩？話俾我哋知啦，亞歷加大人。睬都唔睬我哋，都係走啦，打攪晒。咁多位辛苦晒啦。啊，小美，你翻去早啲唞啦。哦，你喺度等我啊？啱啱三下，佢一直喺度鬼鬼祟祟咁望嚟望去，唔知而家走咗未呢？你好驚啊？我點解會驚？或者最後嘅局勢真係會嚟一個360度嘅大逆轉呢？話唔定打出大逆轉全壘打嗰個人會係三下佢。喂！真係傷心，原來我哋兩個屬性完全唔夾嘅。唔好走住啊，對兵！唔通你真係嗰種咁迷信、容易認輸嘅人嚟咩？小美你對我咁冷淡，我諗都係因為呢個原因。唔係啊，係因為你似個變態外星人咋。咁樣講一定係因為我哋屬性唔夾。點解你講極都唔明㗎？我哋真係唔可以喺埋一齊。就係因為呢啲雞毛蒜皮嘅小事，只係聽人講幾句就想離開我。我一時講錯咋。我田徑社嗰班衰人啊！我呢次絕對唔會放過你哋噶。就係因為呢啲雞毛蒜皮嘅小事，只係聽人講幾句就想離開我。等我嚟幫你手啊，小美少。心高，呢度真係搞到好污糟啊！小羊黑，抹乾淨啲地方啊！咁就算咯。一日到黑掛住食。啊，有咩咁好笑啊？冇嘢啊，冇嘢。多謝你啊，幫咗我咁大嘅忙。係咩？太好啦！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啊！心谷啊，你做咩啊？冇事啊！我而家要換桶水啊！吓，有換啊？太可愛啦！差啲就俾佢電暈啊！小美少，小美少。用呢樣唔係比較快咩？係條水喉嚟喎，拉去門口附近啦。就咁樣用手撳住佢。蠢材啊！你冇整實條水喉先至用嘅咩？係啊，用手撳住有鬼用咩？扭實條水喉啦！轉左定轉右啊？係啊！你快啲同我彈開啊！咪叫咗你唔好用手撳住啦！
對唔住啊，小美少。今日嘅天氣咁凍，你哋喺度玩乜啊？又係對冰，仲唔快啲換衫，會感冒噶。如果你哋真係想玩水，咁我唔阻你啦。唔使你教啊！喂，心高，你有冇衫換啊？哦，有運動衫。咁你去換完衫翻嚟呢度啦，快啲去啊！咁你咧？我去保健室度諗下辦法，我得噶啦，你唔使擔心喎。唉，等陣先啊，會長。啊？你打算就咁去啊？啊，係喎，會整濕走廊噶喎，我應該行外面嗰條路先啱啊。我唔係講呢樣啊。唔會睇到噶，內衣又唔係透明嘅，使乜驚喎？咁唔知成塊面紅晒嗰個人喺度諗緊乜呢？心高，你點解無端端會咁怕醜㗎？做女仔一啲警覺性都冇，會好危險嘅，會長。唔使啦。你唔着嘅話，我就將自己啲衫全部剝晒。要我除晒衫褲喺學校門口跳舞都得㗎。我知道啦，唔准除啊！你呢個變態佬！真係啊，我走啦。好。你做咩扮狗吠啊？我都唔知點解呢，你都咩一聲嚟聽下。你到底想搞咩啊？哇！男朋友？係啊，話唔定有男朋友添啊！真係好似你講咁可愛，更加可能名花有主啦。不過如果佢變成咗個超肥超醜嘅女仔，就唔使擔心啦。佢就算變肥咗，都係咁可愛㗎。如果佢已經有男朋友，咁點算啊？你真係冇諗過呢事會發生？太天真啦！我哋就快係高中生嚟㗎啦。國中女生個個都會有男朋友㗎。你冇聽過女仔一升上高中，就連嗰種事都會？咁點算啊？你究竟同佢講咗啲咩啊？下次等我俾你睇下我喺家姐房入邊發現到嘅書啦。佢哋會利用啲好恐怖嘅方式嚟玩男人嘅身體㗎。小美少係唔會咁樣做㗎，佢係個好單純、好可愛又心地善良嘅女仔嚟㗎。好啦，唔好嚇親呢個喺度發緊夢嘅小學生啦。你哋唔覺得應該要早啲俾楊向知道乜嘢叫做現實咩？各位，冇錯，我真係戥佢擔心啊！嗰個女仔送俾佢啲糖嘅糖紙都仲係留喺度唔肯抌嘅。點解你會知道㗎？你哋仲記唔記得啊？我哋咪一齊去求咗張必勝嘅護身符嘅，佢竟然將張糖紙放咗入去裏面啊！咩話？校季復賽我哋會輸就係因為你係楊香。你傻啦，多得我初賽先至會贏咋！你去死啦！喂，件事都過咗去就算罷啦。楊香，啊？你話過升高中之後就去揾佢，係咪真㗎？你知道嘛？希望越大，失望就會越大。總之要做好心理準備先好去啊！做咗心理準備，原來都係咁難受。如果小美少鬧我太容易放棄，咁到嗰陣時先至再算啦。過咗幾日之後，天氣好好，危險啊！小葉，好耐冇見啦，你最近好嘛？無穿無爛咁啦，夢少高中嘅校慶好似搞得好有睇頭咁樣喎。好似係啩？哦，係小葵啊！見到你哋真係啱啦！上次我拍湖邊嘅景色拍唔成，而家咪再嚟拍過咯。我諗你哋兩個都得閒㗎，係咪？嚟幫下我。睇嚟我哋唔可以拒絕啦，真係要拍啊！啲煙花咧，直砰砰咁嘈死人啊！嗰啲聲咧，我會後期再製作㗎啦，麻煩晒。哇！入面好大陣容啊！我一早就聽人講過，不過估唔到會咁大規模啫。夢少好似喺度搞大型慶典咁樣啊！聽講喺半年前就已經開始準備校慶活動㗎啦。呢
呢度真係好熱鬧喎。我諗應該唔會就係夢美斯出嚟啦。小英，唔見咗。后下，呢份禮物係送俾你嘅。行開啲啦。小英啊！我唔係曾經同你哋講過，如果想得到我哋嘅愛，就要乖乖地做個好孩子嘅咩？能夠遵守約定嘅小貓，就跟我過嚟啦！小英姐姐，俾人推咗去舞台前面啊！咁即係話，佢哋係呢一堆人嘅另外一邊喎。我呢邊所有人都喺度爭緊現場演唱會嘅位，而小英佢就一步都唔肯再行開啊！我唔制啊！我點都唔會褪後，我唔會走嘅。咁即係話喺演唱會結束之前，我哋都只能夠留喺呢度，暫時冇辦法同你哋會合啦。美少，我諗你哋自己行下先啦。喂啊，靜子啊！咁一陣見啦。竟然叫我哋自己行下先。喂，我學校最近變咗咁啊！係啊，連樂隊嘅氣氛都唔同咗啊！而家佢哋嘅態度比以前積極咗，同歌迷保持咗一定嘅距離啊！同以前好唔同，唔會再有同歌迷糾纏不清嘅緋聞。對純粹中意佢哋音樂嘅歌迷嚟講，真係一件好事嚟㗎。小英佢話學校呢隻嘢同以前唔同咗，唔理佢嘅改變係真定係假，小英都係咁令人擔心㗎。哎呀，我而家真係好擔心小英啊！不過我同佢睇嘅嘢好唔同，諗嘅嘢亦都唔一樣。但係，哎呀，真係啊！你自己一個人喺度諗咁多嘢都係冇用噶，而家應該做嘅係周圍玩下先。去玩下先。仲係俾對兵玩到氹氹轉，激死人啊！總之我哋玩下先。係咁嘅話，你又做咩用呢種態度同我講嘢？難得嚟到夢少校兄，我哋一齊去玩啦！呢一次又扭計啊，煩死啦！唔理小英同靜子啊？夢美斯嘅演唱會仲未開始咩？係夢美斯啊！好希望好可唱啲新歌啊！係啦，會長，預告應該要講下一集係完結篇比較好啊！冇錯啊，咁應該要做啲完結篇要做嘅嘢啊！嗬！同坦率嘅黏集合體。代表你個蠢材！